Hello，大家好啊！歡迎咧大家收睇 Imperial Dragon 英國睇樓台。咁今日咧就好開心嚟到東倫敦咧，就會帶大家睇一個現樓嘅項目啦。咁就叫做 Royal Arsenal Riverside 嘅。咁今日咧亦都會帶大家睇兩個現樓嘅一房啦，同埋兩個現樓嘅兩房單位。咁大家咧千祈唔好行開啦。咁 RAR 咧其實係一個咧好成熟嘅社區啦。咁喺屋苑裏邊咧已經有3間超市，亦都咧係有餐廳同埋 cafe 嘅。咁同埋呢一度呢係少數喺屋苑範圍內呢就已經有一個地鐵站，咁就係 Woolwich Station 啦。仲要呢係有全新嘅伊利沙伯線 Elizabeth Line 嘅。好啦，如果呢大家係中意我哋嘅影片嘅話呢，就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啊。好啦，咁我而家呢就會嚟到 Google Maps 啦，咁就會呢同大家詳細咁樣講一講呢 Woolwich 嘅交通啦。咁 Woolwich 呢提翻大家呢係會有 Elizabeth Line 伊利沙伯線啦，咁所以出行呢係十分之方便嘅。我哋可以見到呢，我哋只需要8分鐘呢就可以去到 Canary Wharf。咁 Canary Wharf 呢就係倫敦嘅金融城，跟住呢15分鐘就去到 Liverpool Street， 就係呢倫敦嘅舊金融城。同埋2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 Tottenham Court Road， 附近咧就會有唐人街啦，同埋 Covent Garden 嘅。跟住23分鐘咧，我哋就可以去到 Bond Street 啦。咁係咧倫敦一條非常之著名嘅購物街。另外咧，我哋58分鐘咧就可以去到 Heathrow Airport 啦。咁所以咧，對於一啲係要經常去到倫敦市中心返工嘅人士啦，或者你係經常要去到希斯路機場去到其他地方出差嘅話呢，住喺我哋呢一個屋苑呢係十分之方便嘅。好啦，咁而家呢就會帶大家睇一睇 Royal Arsenal Riverside 嘅配套設施啦。咁首先呢，呢一個呢就係屋苑嘅範圍啦。咁其實咧，佢係一個咧好大型嘅發展項目啦。咁一共咧係會提供3000套嘅住宅單位嘅。並且大家可以見到啦，大部分嘅大樓咧都已經落成咗，並且咧已經入咗伙噶啦。咁所以咧呢一度咧係一個好成熟嘅社區咯。咁講翻配套設施啦，首先咧呢邊咧就會有一個好靚嘅海濱長廊，咁佢個長度咧大概有1公里嘅。咁佢因為係沿住咧呢一個泰晤士河而建啦，咁你咧嚟到跑步啊或者散步嘅時候咧，就可以望到一個咧好靚嘅泰晤士河嘅景色啦。咁如果你有養寵物嘅話咧，都可以帶佢嚟散下步啦。咁跟住咧就係呢一個屋苑嘅一大亮點啊，就係咧佢會有3間超市係 on site 嘅。嗱，首先咧就係會有呢間 Marks and Spencer 啦，跟住呢度就會有間 Sainsbury's Local， 同埋咧呢邊仲會有多間 Tesco Express 添嘅。咁真係喺倫敦咧好少見咧會有喺一個屋苑裏邊有咁多間超市。咁同埋提翻啦，我哋 Elizabeth Line 嗰個 Woolwich Station 咧就係位於呢一度噶啦。好啦，咁跟住咧，同埋咧呢一個屋苑咧係會有8間餐廳啦、cafe 同埋 pubs 嘅。大家見到呢啲咧橙色嘅標誌咧，就係嗰啲餐廳啦。咁同埋咧仲會有間 Starbucks 添。好啦，咁除咗會有咁多嘅餐廳之外啦，咁我哋咧喺屋苑範圍內咧就已經有一間 daycare 啦，同埋會有一間藥房，咁就叫做 Royal Pharmacy 嘅。另外咧，甚至乎咧，你如果係中意玩 Pilates 啊，或者係 Yoga 嘅話咧，喺 Royal Arsenal Riverside 咧 on site 咧都會有 studio 可以俾你去到參加咯。好啦，咁另外咧，其實咧，我哋由呢個位置咧，我哋過一條馬路咧，就已經咧可以嚟到咧 Woolwich High Street 噶啦。咁咧，我哋喺 Woolwich High Street 上邊咧，就已經可以揾到3間銀行啦，就係 Lloyds Bank、Halifax 同埋 NatWest 嘅。咁同埋咧，亦都會有餐廳，譬如話係 Nando's、McDonald's、Subway 啊等等啦。跟住咧，其實我哋再行過嚟呢一邊咧，就會有一間就係 TK Maxx 嘅百貨公司啦，同埋你可以揾到 Boots， 同埋呢邊咧仲有間 Primark 添嘅。咁所以咧係好方便嘅，如果你平時係想去行下街嘅話。咁同埋咧仲會有多2間超市添，就係 Iceland 啦，同埋Lidl嘅。好啦，咁跟住咧就係咧會想同大家咧介紹一間好出名嘅喺 Woolwich 嘅越南餐廳啦，咁就係呢個位置嘅。
咁我相信咧，好多咧住喺 Royal Arsenal Riverside 嘅朋友咧，都會有嚟過呢間餐廳噶啦。因為平時嚟到嘅話咧，都會見到好多亞洲人咧喺度聚餐啦。咁大家可以望到咧，佢啲嘢食咧其實係好精緻啦，同埋味道都好好嘅喎。咁大家咧，如果有機會嚟呢一邊嘅話咧，都不妨咧可以嚟呢一間餐廳試一試咯。好啦，咁而家 Royal Arsenal Riverside 嘅現樓單位係喺邊度呢？咁其實咧分別就會喺呢兩座嘅，咁就係 Seafarers Wharf 啦，同埋 Galley Wharf。咁佢哋分別咧就會有123套單位啦，同埋146套單位嘅。咁而家咧就會有1房同埋2房嘅現樓啦，售價咧就係44萬鎊起嘅。另外啦，屋苑咧亦都會有提供咧非常之完善嘅會所設施啦，包括有一個24小時嘅禮賓服務。20米長嘅室內泳池、steam room、sauna， 一個健身房，同埋咧有個 office space， 仲要咧有一個係電影院添嘅。好啦，咁而家咧就會帶大家睇幾個現樓單位咯。咁首先咧就會帶大家睇一個1房單位。咁呢個單位咧就係位於13樓嘅。咁佢嘅室內面積咧係有563尺啦，而佢嘅朝向咧係向西南嘅。咁佢咧預計呢度每個月嘅租金咧係有2200鎊嘅。好啦，咁我哋一入到嚟咧，大家可以見到前面咧就係我哋嘅客飯廳啦，呢邊就係我哋嘅開放式廚房。咁呢個開放式廚房咧，所有嘅電器咧都已經做好晒㗎啦。比如話，我哋而家見到有酒櫃啦，同埋咧。其實儲物空間咧，亦都係非常之充足嘅。洗碗機、焗爐、電磁爐、抽油煙機同埋雪櫃咧，都已經做好晒㗎啦。跟住呢，我哋就嚟睇下個露台咯。咁呢個露台嘅面積呢係有87尺嘅，咁所以一啲都唔細啊。跟住呢，我哋就去睇一睇個洗手間咯。嗱，洗手間呢，佢就做咗一個浴缸啦，咁同埋呢已經做好咗鏡櫃同埋熱毛巾架噶啦。跟住我哋就去睇下個房間。個房間咧都係好四正嘅，並且咧已經做好咗咧一排嘅入牆大衣櫃。好啦，如果咧大家對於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咧，就記得即刻聯絡我哋啦。好啦，咁而家咧就會帶大家睇多一間1房單位。咁呢個單位嘅 layout 咧同啱先嗰間咧係唔同嘅。呢個單位嘅面積咧係有548尺啦，咁佢個朝向咧就係向東南同埋西南嘅。預計咧呢一個單位每個月嘅租金咧係有2100鎊嘅。好啦，一入到嚟咧，我哋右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跟住咧我哋向前行，右邊嘅話就會有一個儲物空間嘅，咁可以俾我哋放一啲雜物啦。跟住我哋繼續向前行啦。好，咁右邊咧就係我哋嘅房間啦，都係好四正，同埋咧已經做好咗入牆嘅衣櫃噶啦。跟住咧，我哋出客飯廳睇一睇咯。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露台啦，咁露台嘅面積咧係有87尺嘅，開放式嘅廚房啦，所有嘅電器同樣地咧都已經做好晒㗎啦，包括有雪櫃、焗爐、洗碗機、酒櫃，同埋咧亦都有好充足嘅儲物空間。
好啦，咁大家呢，如果對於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呢，就記得聯絡我哋啦。而家呢，就帶大家睇一個兩房單位啦。咁呢個單位呢，就位於15樓嘅，咁佢嘅室內面積呢係有841尺，佢嘅朝向呢係向東南嘅，而預計呢，佢每個月嘅租金呢係有2800磅。咁一入到嚟呢，我哋就可以見到有一個儲物空間。跟住呢，我哋呢一邊向前行呢，就係我哋嘅主人套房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啦，佢係採用咗呢一啲 L 型嘅大窗，咁所以呢，採光度都係非常之好嘅。右邊我哋見到已經做好咗入牆嘅衣櫃，左手邊呢，就係我哋嘅主人套廁啦。咁係做咗一個浴缸嘅。我哋向前行呢，右手邊就係我哋嘅客廁啦。咁客廁唔同嘅地方呢，就係做咗一個企缸。跟住呢，我哋嚟到走廊嘅位置呢，佢呢一邊呢係做咗另一個儲物空間，咁就可以呢俾你掛下衫啦，同埋放一啲雜物嘅。跟住我哋繼續向前行，就係我哋客飯廳嘅 area 啦，有好充足嘅空間俾你放到電視櫃、sofa 同埋餐台。再向前行呢，就係我哋露台嘅位置啦。由於呢個單位呢係向東南，咁所以呢採光度都係十分之好嘅。呢邊就係我哋開放式嘅廚房，同樣地呢，所有嘅電器都已經做好咗噶啦，同埋 Berkeley 嘅出品呢都係比較高級嘅。跟住我哋去睇埋個客房咯喎，咁客房都係四四正正啦，同埋呢，同樣地都係用咗呢個 L 型嘅大窗。好啦，大家呢，如果對於呢一個兩房單位係有興趣，又想嚟到現場睇樓嘅話呢，就即刻聯絡我哋啦。最後呢，就會帶大家睇多一個兩房單位咯。咁呢個單位呢嘅 layout 呢係同啱先嗰個有啲唔同啦。咁佢嘅面積呢就有833尺。咁呢個單位呢會有2個露台嘅，而佢嘅朝向呢就係向西南。預計呢一度每個月嘅租金呢係有2800磅嘅。好啦，咁我哋一入到屋呢，就可以見到就係我哋客飯廳同埋開放式廚房嘅 area 啦。同樣地呢，所有嘅電器呢都已經做好晒㗎啦。並且呢係有一個微波爐添。跟住呢，我哋嘅右手邊呢，就係我哋嘅露台啦。咁呢個露台呢，係有57尺嘅。咁我哋而家呢，望出去見到嘅起緊呢棟大樓呢，就係 RAR 嘅下一期啦。好啦，跟住呢，我哋就去睇下啲房間咯。好啦，咁嚟到走廊嘅話呢，大家可以見到呢一度呢，會有一個儲物空間。咁可以俾你放洗衣機嘅。跟住呢，我哋向前行，右邊呢就係我哋嘅客房啦。咁客房都係好四正嘅，可以放到一張雙人床啦，同埋都有位置呢俾你放衣櫃嘅喎。跟住呢，我哋見到嘅呢就係客廁啦。咁客廁啦都係做咗企缸嘅。最後我哋嚟睇下主人房。嗱，呢個主人房呢，大家可以見到呢都會有一個自己嘅露台啦。咁呢個露台呢都有57尺嘅喎，做好咗呢入牆嘅衣櫃噶啦。
咁同埋呢就會主人套房啦，所以會連一個套廁嘅。好啦，大家呢如果對於呢個單位係有興趣嘅話呢，就記得聯絡我哋啦。咁同埋呢，如果你中意我哋嘅影片嘅話呢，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啦。